日我哋就去咁少人訂閱嘅，點解我嘅 YouTube 咁少人訂閱嘅？我尋日叫咗嚟訂閱㗎。好，今日咧就係唔係介紹戰利品，就係卡同埋戰利品。我出嚟會煙頭，我洗咗佢個杯先。我等一陣，我就會翻嚟。靚嘢，靚嘢，自搞啊！使唔使得個杯啊？使唔使水？好，呢個咧一次卡華等咧，隔離咧可以擺個鐘嘅，執唔落嘅，擺翻個戰利品先。落嘅，落嘅，好，今次抽卡。好，嚟啦，卡仔，第一個咩嚟㗎？其實我唔識呢個人物，係我媽送俾我嘅。柯南啊，鹹蛋超人，一張相，好似高級卡喎，8號。我高級卡，知係咪？如果係嘅話咧，俾60個訂閱我就話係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就俾60個 like 我 ，OK？ 如果戰利品咧你中意嘅話咧，你撳 subscribe。我而家話俾你聽嘅答案就係呢個咧，就喺紅磡贊建買嘅，要入去贊建㗎。可以睇火車，定唔知可唔可以直接買？好，呢張卡唔知好過啦，睇先，唔俾你睇啊！睇我就死定。好，睇先，緊唔緊張？靚嘢喎！哇！算唔算高級啊？如果算高級咧，都係俾60個 subscribe 我。如果唔係高級卡嘅話咧，就俾60個 like 我，就係咁啦。好，今日嚟到呢度，快啲再見，拜拜。